surprise。咁其實我諗咗好耐咧，究竟要送啲咩嘅結婚禮物俾你啦。咁我最後都決定要整一段片俾你，因為我希望你喺諗起你呢個婚禮嘅時候，你都會諗起我呢份禮物啦。咁就好希望你都會鍾意啦。咁首先點樣都要恭喜你同恩生終於都拉埋天窗啦！咁就希望你哋永遠都幸福咁樣生活落去啦。遇到咩問題都好咧，都記住要手拖手，然後咧就一齊去面對，一齊去解決問題，互相包容同埋體諒對方。咁我都知道好多人都好想你生小朋友㗎啦，想你快啲。咁呢個在心中啦，咁就你哋自己決定啦嚇。咁呢啲我冇壓力嘅，從來都咁，最重要你哋兩個開心就得㗎啦。咁其實都諗翻啦，我哋已經識咗9年，已經係9年嘅姊妹。咁好多謝你喺我人生好多好困難嘅時間啦，你都會陪住我啦，聽我講嘢啦。咁同埋之前其實你帶我出走台中，其實真係好多謝你。雖然發生咗好多事啦，咁但係呢一個旅行對於我嚟講真係好重要啦，因為令到我可以揾翻我自己嘅 passion。咁好多謝你。咁所以由見到恩生向你求婚，由你哋一齊拍拖到而家，我真係覺得你哋兩個好幸福啦。咁我希望你哋可以一直繼續咁樣一齊 live happily ever after 啦。咁係啦，恩生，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嘅話，唔該你記住，你係唔可以蝦 Kathy 㗎，因為如果你蝦 Kathy 嘅話咧，係有好多人咧係會打死你嘅，咁所以你要錫住佢啦。咁我都相信你都唔會蝦佢嘅，咁我都見到你好錫佢嘅，咁你要記住 keep 住去到你哋60歲、70歲、80歲都係咁恩愛啦。咁我都知道 Kathy 你呢排其實好大壓力啦，咁我都要講句唔好意思，因為我都知道有 Parsley 都係 from 我嘅，咁另外有 Leslie 啊、屋企啊，或者係因為天氣啦。咁我作為一個 planner， 咁我都好想話俾你聽，就係永遠都唔好咁快有定案，因為永遠最好嘅咧就會喺最後 moment 先會發生嘅。咁所以記住繼續等啦，一定唔會落雨嘅，因為我係 Sunny Planner 嚟㗎嘛，我會望你嘅，你放心啦。咁其實呢段片咧，我本身係諗住你結完婚之後先 send 俾你嘅。咁但係我想你開心啲啦，同埋我想你快啲接受到我對你嘅祝福啦。咁所以我決定咗就今日就 send 段片俾你，咁就希望你會鍾意啦。Where this begins. Thank you for letting me in. I never had to pretend. You've always known who I am, and I know my life is better because you're a part of it. I know without you by my side that I would be different. Thank you for all of your trust. Thank you for not giving up. Thank you for holding my hand. I've always known where you stand. Yes, I feel my life is better, so is the world we're living in. I'm thankful for the time I spent with my best friend. Calling me out
Yes, I know without you by my side that I would be different. Yes, I feel my life is better, and so is the world we're living in. I'm thankful for the time I spend with my best friend. You're my best friend. Yo Kathy， Hello 欣太，喂，我哋咧而家喺香港機場啊，你見到呢個大 backpack？係啊，我哋咧啱啱喺機場落機，去完旅行翻嚟又趕住拍條片俾你啦，係咪好好呢？恭喜你揾到你一生嘅幸福，咁祝你欣生永遠都甜甜蜜蜜，百年好合，永結同心。講完啦，到啦。我咧就祝你新婚快樂啦，連生貴子啦，大家兩口子永遠都開開心心、甜甜蜜蜜、糖之豆咁樣樣。如果佢蝦你嘅話咧，就記住話我知，我會幫你揼佢嘅，好似揼佢咁。就係咁樣樣啦。拜拜。幾時請我哋 housewarming 啊？係話 housewarming，拜拜。拜拜。祝福你新婚快樂 ，Kathy 媽。3年好啦！快啲生個 BB 同我玩。拍手啊！拍手。好耶！耶Kathy 媽 ，Hello， 我係卓立，好耐冇見啦。諗翻起大 O 嘅時候，就好似琴日一樣，我哋每日都好開心咁夜話。喺我心目中，你一路都係一個最好嘅媽媽。我相信你嘅仔女到以後都會有一個好好嘅媽媽。都係老土講一句，新婚快樂，永結同心。拜拜。恭喜晒 Kathy 同埋哈士拉埋天窗，咁祝你哋結婚之後都恩恩愛愛、甜甜蜜蜜，快啲生多幾個小朋友啦 Hello Kathy， 一睇下我個碌就知我啱啱湊完女啦。話咁快就到你結婚啦，你真係一個超級好嘅人，哈士亦都係一個超級好嘅男人。咁我相信佢將來都會係一個超級好嘅老公嚟嘅。咁祝你婚後就白頭到老啦，3年抱兩，快啲生個 BB 同我個 BB 一齊玩。記住過我嚟探我啊 Hello 同房，我哋咧係好 random 咁樣成為咗同房嘅。雖然係咁，但係我哋真係好夾㗎，而且成年都生活得好開心。最記得咧就係咧每晚咧我哋都會討論下你嗰啲愛情憧憬啦，同埋愛情煩惱。而家咧真係好遙遠啊！嗰啲日子，好啦，你已經要結婚啦，恭喜晒你啊！最重要咧，一定要幸福快樂啊！我會唔捨得你㗎。Hello Kathy， 好開心你可以揾到呢一位同你行一輩子、分擔所有喜怒哀樂嘅人，你以後都一定會好幸福、好快樂㗎。恭喜晒 Kathy， 咁講返聲先，恭喜晒！就結婚呢啲嘢係嘛？咁我哋知道欣生就應該好錫你嘅，咁因為你知啦，冇男人其實希望結婚俾老婆食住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你結完婚之後就好好食住欣生啦，咁同埋錫住佢喎，拜拜。首先要同你講唔好意思先，因為尋日真係知道係家長日，真係冇辦法朝頭早嚟。其實我知咧，我同阿嫣兩個同你咁 friend， 一個要早走，一個要遲嚟咧，你嘅打擊真係好大。其實我真係非常之抱歉同埋唔好意思。不過，有啲更好嘅驚喜，其實陸續會有嚟嘅。咁希望透過整呢個video 俾你啦，係啦，你會原諒我啦，亦都唔好因為咁樣而覺得你個婚禮唔完美啦。因為其實所有做得你姊妹嘅都係好撐你嘅。咁我喺度祝你同埋阿慳子就兩個都白頭到老，幸幸福福啦。好 ，Kathy， 成日叫你做 Kathy 媽，咁今次咧叫你做 Kathy 太啦。
新婚快樂啊！好多謝阿 Yan 啦，咁就俾個idea 非常之好，咁就呢，可以等我哋拍一段片俾你呢，去恭喜你。咁因為呢，可能你結婚嗰一日呢，實在會非常之忙，四圍走，我哋都冇時間呢，去親自咁樣同你講多謝，又或者就算我哋講咗呢，你都唔記得喎。咁就希望你快啲拉埋天窗之後，就組織一個幸福美滿嘅家庭，過一個好好嘅 honeymoon 啊！咁我知道你呢幾日呢都真係好攰好辛苦，為咗婚禮由年幾之前已經由 book 場到而家準備咗好多嘢，咁我都好期待嘅。無論嗰日好天定唔好天呢，我都一定會好享受你嘅婚禮嘅。咁就希望你多啲休息啦。等我其實你睇到段片，我諗應該已經係完晒成件事㗎啦。希望你將最靚嘅一面呈現俾我哋。好，咁就星期六見啦。星期六見咗啦，真係話好啦，拜拜。我唔知自己講咗啲咩啦，因為實在好攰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Hi Kevin，恭喜晒，祝你新婚快樂，年生貴子，白頭到老，開開心心，幸幸福福。生多幾個，我哋玩。禮拜六嘅天氣會好好啦。佢好似咧去結完婚已經睇。唔緊要，係啊，祝你嗰日會開心，順順利利啦 ，enjoy，拜拜。好，恭喜晒 Kathy 咧，咁快就結婚啊！祝你白頭到老啦，阿明。係咯，你咁鬼快結婚嘅，咁犀利喎！阿梁嗱，嗌得多阿梁，而家有真老豆啦。恭喜晒你，祝你哋開開心心啦嚇！好，新婚快樂啦，連生貴子啦嚇！好，冇問題啦，多謝晒咁多人照顧。而家我想快認爹哋啊！係咪啲認爹哋？認爹哋，係咪媽咪慳事啊！重錄啦，好嘛？OK，咁樣拍過去得啦。好啦，就咁啦。有咁。祝你同恩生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，一直sweet落去啦 Hello Kathy， 恭喜晒啊！咁祝你咧同你老公咧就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啦！好開心咧可以做到你嘅姊妹啦，我都未試過有啲新娘好似你咁好嘅。咁希望你哋以後都幸幸福福啦，快啲生個小朋友俾我哋玩啦！